聲咧，其實主要係嗰個流程咧會係點樣啦？即係譬如話用喺唔同方面嘅，同埋會講一講咧，就係嗰個有啲乜嘢可以睇咁樣嘅。其實咁我就叫落片先啦。咁咧其實咧主要咧喺呢一個tools 裏面咧，你哋可以用到嘅咧就會包括係未來嘅趨勢，我哋講緊係2年後嘅趨勢啦。咁亦都會有一啲咧就係關於而家個 market 裏面嘅 trends 會係點樣啦。咁再者咧就會係有一啲supporting 嘅工具，就係會我哋裡面有啲我哋預先我哋自己 WGSN 嘅 designer 畫咗嘅手稿啊，或者一啲圖案啊嗰啲俾用家咧去 download 嚟用咁樣嘅。咁有幾方面都可以用嘅。咁咧首先咧就係你開咗入嚟咧，你會見到我哋其實有3個好簡單，有3個 columns， 主要3大 columns 嘅。咁上面會有一啲咧係一啲經常用嘅一啲地方，咁我哋會擺喺上面嘅。咁呢3個 columns 其實有咩嘢分別咧？第一個咧其實主要咧就係關於我哋未來嘅嘢嘅，未來譬如話未來設計或者未來趨勢上面嘅嘢嘅。咁佢咧嗰個我哋有個 logic 去 display 出嚟，有個 logic 去用嘅就係咧，佢會係咁樣由上至下咁樣嚟去睇嘅個時序，就係話creative direction 咧就係最遠我哋就話喺2年後2年幾之後嘅季節嘅主題會係點樣啊？佢嘅顏色咧會係點樣啊？以至到個物料會係點樣？跟住先再過隔離呢度咧，睇個設計嗰個細節會係點樣嘅。咁然後咧就會有睇完設計細節之後咧，我哋就會睇返，即係呢個都係其實嗰個 fashion 咧嗰個演變嚟嘅。佢睇完最早期嘅設計細節，跟住咧就會去睇下catwalks 嘅 designer 出咗啲乜嘢，咁然後我哋會做返啲分析。咁後尾呢3個咧其實係一啲額外嘅一啲嘅 inspiration， 我哋俾一啲設計development 方面用嘅。咁呢個就第一個 columns 嘅。咁第2個 columns 咧其實 support 翻第1個 columns 嘅。咁咧就係主要係啲我哋講呢一行嘅 business 方面嘅嘢，同埋 fashion 方面嘅世界會係點樣行。咁咧就會比較係講緊現在嘅一啲嘅一路 ongoing 嘅一啲嘅 research 或者呢個 business 裏面有啲咩 study 咁樣。咁我哋就會喺第2個 columns 度會去講。咁當中會講到嘅嘢咧嘅分析或者啲 research 其實都會對應翻 support 翻第1個 columns 我哋講嗰啲 forecast 嘅。咁所以其實都係雖然你見到唔同嘅 area， 其實佢哋都係有關係發生講緊呢個潮流所發生嘅嘢咁樣嘅。咁第3個 columns 咧就會係俾一啲用家咧一啲 user 去想直接咧做個 research 係 focus 翻喺唔同嘅 product area 裏面，每個 product area 所有關於呢個 product area 由 design 以至去到而家個 market 有啲乜嘢retail 有啲乜嘢都會係喺翻呢一個 focus 嘅地方去睇嘅。咁我簡單講講一啲主要嘅 area 嗰個流程會係點樣嘅。咁咧就唔該你哋，咁係啦，會集中少少咁咧，譬如我開 creative direction 咁樣，咁其實我哋咧就會嗰個 structure 咧就會，我哋每一季咧，我講緊2年半之前啦，我哋會有新季，譬如而家咧我哋春夏14咧已經做晒㗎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個時序嗰個發展咧好簡單，喺左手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叫 macro trends， 每一季一定係有呢個地方呢個 session， 就係講翻每一季我哋早期嘅 concept 會係點樣嘅。咁譬如話我開其中一個俾你哋睇啦，咁佢就會我哋就會有個其實係 lead 住你哋有個 guide 話俾你哋聽，呢一季嗰個 concept 咧會係關於啲乜嘢。咁然後佢有3個 concept 咁樣俾譬如你哋老師又好，學生去做 research 嘅時候會去睇翻最早期嘅 concept， 都係呢個 industry 裏面會有嘅一個我哋個指引啦咁樣。咁你一開咗之後咧，譬如你中間啦 open report windows 咁樣，
咁佢成個就首先咧，佢可以俾你 download 成個 PDF 咁樣去成個 file 咁樣去睇嘅。咁你可以 download 咗落嚟睇，或者你喺呢度睇，咁佢就會咧，其實咧你見到個箭嘴咧，佢其實指示你咧，原來我哋有你一路指示咧，佢其實係 go through 咗一個 introduction 啊，同埋咧就會有唔同嘅主題去講咁樣嘅。咁譬如你會睇到佢就係講第一個主題啦，呢、個叫 Leo Geo 嘅 concept 會係點樣啦？咁原來咧就係、我哋由科學家去講一啲新嘅紀元啊，會係點樣嘅？係一啲由好古老嘅一啲嘅靈感或者一啲嘅 materials 帶過嚟嘅一啲 concept。咁我哋就會其實好似一個短片嘅形式，一個 slideshow 嘅形式啊，一步一步咁樣咧去解釋翻呢一個 concept 會係點樣嘅。咁所以咧用嘅時候咧可以跟翻成個 concept 嘅 final presentation 就會係咁樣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講緊就係話我哋每一個 theme 或者每一個 concept 會係咁樣行嘅。咁然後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嗰個介紹你嘅左手邊就話我哋頭先睇完呢個啦。咁下一個 color 咧 materials 其實咧就係咧之後會出現咗第一個先，然後就出現 color 咁樣跟翻第一個講嗰啲 concept， 但係顏色又會係點樣㗎啦 ？materials 會係點樣啦 ？forecast 係啲譬如圖案啊嗰啲咁。咁呢幾個元素咧，或者呢幾個 session 其實都係早期每一個季節咧會搜集資料嘅時候咧，都會或多或少咧係要有經過呢幾個步驟咧，就可以先搜集到嗰個季節其實有啲咩主要嘅嘢嘅。咁譬如你睇 color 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你都係跟翻同一個季節啦。咁然後咧，你又係好似頭先咁樣開翻個 PDF 咁樣，咁佢就會話俾你聽成個 global color 會係點樣嘅 direction 啦。咁下低你會見到又係有 intro 啦，同埋有唔同嘅story 去解釋翻咁樣嘅。咁所以都好即係好容易明白嘅，即係有個 lead 住你哋 step by step lead 住個街俾你睇到introduction 原來講話2014個 color 會係點樣，咁然後咧就係、會有幾個 story， 你就係 refer 翻呢幾個 story， 佢呢度就會解釋 introduce 呢幾個 story 係乜嘢啊咁樣，咁下低咧你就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睇，或者你直頭又係step by step 嘅 slideshow 咁樣去睇翻我每個 story 係講啲咩顏色，原來係一啲digital 嘅顏色，我哋發覺呢一季節好多 digital 嘅感覺嘅顏色啊咁樣，咁你會見到佢其實 highlight 緊一個藍色啊咁樣啦，咁呢度都係再 detail 啲講邊一個藍色啊咁樣，咁你就係可以一個 design file 咧，係 color 嘅 design file step by step 咁樣咧，呢個佢就會解釋俾你聽嘅。咁然後 materials 都其實係一樣咁樣嘅原理，咁樣去開翻嘅。咁另外我想講咧就係話。好啦，除咗你咁樣跟住嗰個 step 啊，嗰個 concept 啊，個 direction 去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多兩個有兩個 supporting 嘅 file 俾你哋嘅。一個咧就係咧，我哋就會用一啲再簡單啲我哋叫 translate report， 就係點樣將呢幾個 concept 去演化成實際 fashion 可以用到嘅咧，咁樣咁我就會出多一個主要係圖片嘅 supporting 嘅 translation report 俾啲用家去用嘅。咁其實都好好用嘅，可以就話睇咗頭先嗰個早期嘅一啲 concept， 咁嗰啲 concept 其實係俾空間咧啲同學啊或者係老師咧去諗下，究竟呢個 concept 咧我哋又可以點樣有啲咩變化咧咁樣。但去到呢一個 report 嘅時候咧，其實就會係比較我哋消化咗，我哋即係我哋個做呢一個 forecast 個 team 咧，消化咗，然後咧就會去話翻俾你哋聽咧，會係點樣咁樣嘅。咁咧就變咗咧，你可以咧就譬如你 click 其中一個 theme 啦，佢一樣咧就係話可以俾你成個 download 啦、相啊、成個 story 啦，咁然後又係 step by step 同我講，咁呢個 theme 咧會係呢個 concept 會係點樣，然後咧就係分咗4個細嘅story， 咁每個 story 咧係關於啲乜嘢咧，咁都係主要用啲圖片咧就去俾啲user 咧容易啲去 visualize 呢個 concept 會係點樣，原來係好多好簡化嘅或者好多顏色嘅 colour blocking 去表達翻，同埋
好多頭先都講顏色嘅時候都講好多藍色啊、啲綠色個 digital colour 啊咁樣，咁呢個就會用呢個形式嘅。咁其實每一季我哋都會咁樣做嘅，咁所以通常咧開始咧就會睇個 concept 就係 creative direction 嘅，然後咧睇完呢個咧下一個就會係顏色嘅嗰個 detailing 啦。咁去到呢度嘅時候，你會見到左手邊咧留意嗰個 logic 就係又係有個頭先都講咗個 creative 即係主要嘅 direction colour direction， 跟住咧去到咧就係話 design direction 係每一個唔同嘅產品裏面嘅顏色點樣由頭先嗰個大路嗰個顏色演化到 filter 到落去每一個產品咁樣，跟住睇完每一個產品咧，我哋就會睇翻 market 上面有啲咩apply 翻喺個 commercial market 上面嘅顏色嘅 update 會係點樣啦，然後我哋又會 confirm 翻咧之前咧早期呢啲咁嘅forecast， 然後我哋呢度就會 confirm 翻每個顏色有啲咩顏色係先實際會出現嘅。咁下低咧就會有 catwalk 同埋 trade show 嘅顏色嘅分析啦，然後 trend watch 咧就會係咧一路 ongoing update 住嘅顏色嗰個演變會係點嘅。咁所以其實個 logic 咧就由上面到下低咁樣嘅，上面就係遠少少嘅大 forecast， 跟住再 filter 落去 product， 跟住再 update confirm 咁樣嘅。咁譬如舉例去到product 嘅顏色就係頭先講咗嗰個 global colour direction 之後咧，咁女裝又會係點樣嘅顏色，男裝又會係點樣嘅顏色。咁呢度佢就再會 focus 翻去唔同嘅 product， 跟住下低咧就會有啲 commercial update 咧就會係我哋睇到市場上面有啲唔同嘅 market 嘅顏色有啲咩係重要嘅咧，咁我哋呢度就會去 update 翻咁樣嘅。咁啊睇入去嘅時候，你會見到呢度咧就會做一個分析啦。咁然後咧佢就會講，其實講緊下一個1314秋冬1314會係點樣嘅。咁然後咧，你會睇到咧佢呢度就會再去仔細去解釋翻每一個顏色嘅通啊，會係1314會係點樣。咁其實要留意呢一個我哋已經早期 forecast 咗㗎啦，不過我哋而家呢度咧就會做翻啲 commercial 嘅解釋啊、update 翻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可以用咁樣嘅 logic 去睇啦。咁 confirmation 咧就會係你會見到confirmation 又唔會 confirm 翻future 嘅，你會見到都係 confirm 翻而家嘅嚟緊，譬如秋冬啊，或者過咗去嘅春夏咁，因為我哋要係完晒所有 show 同埋鋪頭見到晒啦，咁我哋就會去 confirm 翻呢一個係我哋早期forecast 咗嘅其中一個 theme 嘅顏色。而家我哋見到咧市場上面全世界都有好多發生咗啦，咁我哋就會去 confirm 翻俾你哋去 close 個 file，呢個 file 去 close 呢個顏色原來就係咁樣confirm 咗㗎啦，咁我哋就可以再睇到呢一個好重要嘅顏色會帶落去下一季嘅 forecast。好似呢個以前我哋講早期講嘅 forecast 嘅 Jacob Jam 其中一個 theme， 其實就係頭先你見到 Spring Summer 14都有呢一個 colour 嘅。或者呢個 theme 嘅 forecast 其實，咁我哋去講翻而家係 confirm 翻早期其中一個 forecast， 即係話而家新嚟緊 Spring Summer 14嗰個 forecast 其實係延續嘅咁樣，咁你可以睇到嗰個脈絡其實係咁樣嘅。咁咧下低咧一路落去，你見到 trend watch 你見到都係 long seasonal 㗎啦，就冇講話係邊個 season 啊或者點樣啊，因為我哋睇到一啲隱約出現嘅一啲 trends 係重要嘅，咁我哋就會喺呢度會去講嘅。咁 colour 會咁樣啦。咁 materials 都係其實同一個道理嘅，你會見到佢 layout 左手邊嗰個 logic 都係一樣嘅，都係有 materials 嘅 design direction 按翻唔同嘅 product 啦，有 commercial update 啦、confirmation 啦、trend watch 啦。但係多咗個就係、如果 materials 咧有啲譬如主要好集中去研究 materials 咁佢會多咗一個新發明嘅 materials 同埋環保物料嗰個 section 就會喺呢度咁樣嘅，咁所以咧呢個 logic 都會係一樣嘅。咁好啦，咁通常咧做 development 啊或者啲 trends 嗰個 system 個 story 咧都會係有個 theme concept， 跟住顏色 materials， 跟住咧下一個就會去啲 detailing 㗎啦 ，design detailing 嘅。咁 design 去到 design details 咧，你會見到佢會分咗做唔同嘅product 啦。咁 before that 咧，就我哋有一個 function 咧，或者有一個page 俾你哋咧，就係咧展現我哋嗰個 planning 會係點樣做嘅。即係話我哋咧
喺幾時咧，我哋會出邊一個季節嘅譬如頭先講 Macro Trends 啦，原來1415我哋就會喺其實下個月啦就會出㗎啦，而家就出緊㗎啦。其實個 Macro Trends 係幾時出啦？幾時就會 Materials 有幾時出啦？咁呢度會有一個時間表咧，俾咧啲用家咧就去預先咧去預覽我哋幾時會出啲乜嘢，咁你可以做定功課跟進。原來我出年2月3月我要睇啲咩啦，咁你可以喺呢度睇嘅。咁呢個就係我哋會一路 update 住呢個 calendar 俾你哋嘅。咁如果你話我揀 product 睇 detailing 點樣咧？譬如舉例女裝啦，咁佢又開咗之後咧，又其實係頭先嗰個 logic 嚟嘅，即係話由早期一啲大嘅 direction 一路縮窄到去仔細嘅product 嘅 direction 嘅。咁譬如女裝啦，你一 click 落去，你見到有 design direction， 就係女裝成個嘅大路嘅 direction 會係點啦。跟住我哋就會出女裝嘅唔同嘅 story 嘅 collection block 啦，即係 mood block 嗰啲咁樣啦。跟住就會又係有 commercial update 嘅，要睇翻 commercial 裏面有啲咩嘢發生嘅咧。我哋 after 我哋 forecast， 跟住就會有 catwalk 嘅分析啊，有 trends 嘅 confirmation。我哋一定 confirm 翻我哋 forecast 嘅嘢嘅，咁可以大家可以 finalize 成個 trends 咁樣啦。跟住後邊又係有一路 ongoing 嘅 update 咁樣嘅。咁譬如你去到 design direction 啦，譬如女裝咁樣，咁其實一樣嘅，男女同都係咁樣去嗰個structure 都係一樣嘅咁樣。咁我哋盡量係用啲簡單啲 structure， 咁大家可以跟進翻嘅。咁譬如你見到呢個女裝 design direction 呢度咧，咁你可以咧揀我想睇下，我睇完晒頭先個 concept 啦，或者個 colour 啦 materials。咁女裝究竟會係有啲乜嘢主要嘅款式咧？咁我哋就會一企入去，你會見到分晒類別啦。譬如係裙啊咁樣，咁裙裡面咧，咁我哋就會預畫咗一啲 sketches 俾你哋 download 嘅。咁呢個咧嗰個形式咧就係我哋會有一個咧就係以前嘅一啲 research 嚟嘅。咁我哋睇到咧 from 以前 research 呢一個款式咧係原來會再翻嚟興翻喎咁樣。咁我哋點解會 support 到咧？就我哋喺啲 show 啊或者啲 design 我哋見到有呢個 design， 咁而我哋就 update 翻，我哋畫翻一個 update 嘅圖俾你哋去download 翻去睇翻個 reference 啦，就係呢個八折裙啊，其中一個 update 啦，咁樣我哋會見到嚟緊都會興啦 A 字裙啊呢啲咁樣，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就會用呢啲形式，呢啲就係啲工具俾你哋去啦，好啦，咁男女同都係咁啦，有啲咁嘅 direction 俾你哋啦，咁然後睇完 direction 咧跟手咧就會砌翻一啲成個 collection block 咁樣啦，咁我哋就會跟翻每個季節有唔同嘅主題啦，譬如你。呢個係呢個關於 formal wear 啦，譬如咁你 key 入去咧，佢就會成個系列有晒嗰個 mood 點樣表達啊，個 styling 啊 detail collection 會係點樣。咁佢呢度就會話俾你聽 refer 翻咧，其實係一個叫 next nature， 就係我哋頭先都開過咧，早期我睇過 Macro Trends 嗰個 concept 嗰個 theme 咧，呢個係其中一個 theme 嚟嘅。原來呢一個 story 就 refer 翻嗰個 theme 嘅 formal wear 啦。咁你睇落去，譬如話成個 collection 會係點樣啦。咁我哋就會畫翻啲圖出嚟，我哋 design 出嚟嘅圖啊，我哋見到呢個14咧，我哋 formal wear 我哋發覺會係興呢啲嘅，呢啲款式嘅主要嘅款式，同埋主要嘅 styling 會係點樣咧？咁呢度又係會俾翻一啲一啲解釋啊，一啲圖你哋去睇到究竟嗰個款式，我哋會係去原來有呢幾個款式啦咁樣。咁呢個就係 collection 俾翻一個 story 你哋嘅。咁出完個 collection block 個 story 咧，咁下低咧我哋就會頭先講到話齋啦，就會做翻啲 commercial update 啦。咁當然呢個 commercial update 就唔會話同一時間出現啦，因為呢個通常就會後期我哋見到啲show 之後出咗 show 之後，我哋就會 update 翻嘅咁樣，咁就會譬如呢個 perfect jacket 嘅 update 咁樣，就我哋之前 forecast 過嘅咁樣。咁究竟有啲咩 detailing 咧咁樣？咁呢度都會講翻。我哋提到好多呢個款式出現咗啦，咁樣咁有啲乜嘢款咧 detailing 咧，咁呢度可以會 update 翻成個 commercial update 會係咁樣嘅。咁跟住落去咧就會一樣噶啦，有 confirmation 啦，又係一路 confirm 完升上1、2啦，遲啲就會1、3、1、4 confirm 翻啦，咁樣一路出嘅時候，跟住就係一啲 trends watch 係
一啲 emergent trends， 我哋一啲隱約出嚟，我哋發覺有少少重要喎啲 trends 出嚟，我哋就會喺呢度話定俾你聽，佢慢慢可能會更加緊要啦咁樣。譬如呢、個velvet pants 咁樣會更加緊要啦咁樣，咁你就要留意呢度啦。咁佢有時都會講係全個 market， 即係 globally 定係話美國啦。咁呢個講係美國方面我哋見到嘅其中一個 trends 咁樣啦。咁呢啲都係翻嚟嘅一啲 trends 嚟嘅，其實係啊。咁但係會有唔同啦，每一季即係每一個年代咁樣。咁呢度都會去解釋翻俾你哋知道會係點樣嘅。咁所以咧，通常咧我就會建議咧就係話早期嘅，即係早期我哋要 work on 一啲早期嘅 season 咧，通常都行呢4個㗎啦。咁然後咧先至會咧慢慢咧就會從 catwalks 啊，或者一陣會同你講 trade show 咧，你去引證翻嘅。即係我哋個 system 都係咁樣嘅。forecast 咗呢4個之後咧，就會咧用 catwalks 咧就會 catwalks 嘅分析咧都會去 refer 翻成個 trend forecast 嘅。咁 step by step 知道原來一路發展落去個 trend 會係咁嘅。咁 catwalks 呢度就有晒咩咧？4個城市嘅 catwalks 啦，全世界歐亞美嘅 fashion show 啦，或者學生嘅 fashion show 啦，咁樣咧都會喺度嘅。咁另外咧就係specialties 就係一啲童裝啊，同埋內衣 show 唔係係咯內衣泳衣嗰啲 show 就會喺晒呢度咁樣嘅。咁譬如你會可以揀翻你想睇女裝啦定係男裝咁樣。咁咧佢就會我哋就會by season咁樣擺啦。咁你 key 入去有啲咩睇咧？我哋會每個 designer 嘅 collection 我哋都 cover 嘅，咁樣啦。cover 完之後4個城市完咗咧，我哋就會有key item， 即係譬如話淨係睇 knitwear， 淨係睇裙啊嗰啲咁樣嘅分析啦，或者成個 season 嘅分析嘅 key look 啊、colour 啊、fabric 咁樣嘅。咁兼且咧最新我哋就會出咗一個 global 嘅 item roundup， 就係話成個 global 嚟嘅，我哋發覺有啲咩 key items 啦，或者係一啲重要嘅圖案啊、顏色啊，或者有 top 5嘅 specialist 嘅 show 我哋會擺喺度啊咁樣嘅，咁你都會可以睇嘅。咁如果你話每一個 show 咁樣睇嘅話咧，你就可以譬如話我想揀一個 show， 或者你揀 specialist 嘅 show 啦，你 click 入去咧，你可以點樣用咧？就係、你揀翻如果要揀 designer， 你就要入去每個 show 嗰度揀嘅，咁樣。咁通常我哋都係即日㗎啦，即係即日或者2日內，咁我哋就會 update 上嚟，可以睇得到嘅個 catwalk shows 咁樣。咁咧嗰啲每一幅圖咧，我哋都係俾最 high res， 你哋可以 download 啊，你可以自己shoot 啊嗰啲咁樣都可以咁樣嘅。可以嘅，即係唔係攞去賣就得㗎啦。即係總之咧，我哋裡面啲嘢咧，頭先教睇嗰啲手稿嗰啲咧，手稿嗰啲咧就冇 copyright 嘅問題啊，你哋可以自己點樣用都得。咁如果譬如我哋影 trade show 啊、Windows 啊或者 fashion show 嗰啲相咧，都係可以即係可以用我哋當作為係 presentation 啊、internal use 係可以嘅。即係你攞嚟印啊賣咁當然唔得啦，即係咁樣。咁你隨時可以嘅。咁我開一個最主要想開翻啲相俾你睇嘅。咁佢就會譬如話咧，你key 入去啲相啦，咁佢會開咗另外一頁出嚟。咁你要放大縮細嗰啲咧，你就要撳一撳呢個掣，佢就會 activate 咗呢個 function 咁樣啦。咁你就可以放大呢個，想放大邊度啦？咁你可以咁樣咧去做啦，係咪？咁放大縮細啦。咁然後咧，你撳呢個 download 掣咧，佢直接 download 落佢部機度，就係呢一個 zoom 嘅，或者 print 你都可以。直接撳呢個掣又可以 print 呢個咁樣啦。咁深咧其實一個 function 嚟嘅，就係、是、我哋 WGSN 嘅，好似 My Favorite 或者我哋叫埋 WGSN。你一撳咧，佢成個圖咧就可以 save 咗落去個 folder 入面嘅，咁樣。咁就然後你就可以自己去改啊、去剩啊咁樣啦。咁如果你話 download original， 你就撳一撳個 I， 咁去 download original 或者係其他 resolution 咧，咁樣你都可以 download 嘅。咁呢個就有個 information 俾你咁，咁所有相都係咁做㗎啦。其實喺我哋WGSN 呢度嘅，你可以咁樣做。咁
咁 catwalk 除咗你可以睇啲 show 啦，睇分析之外咧，咁你仲可以用嘅咧就係我哋都有 video 嘅。咁 catwalk video 我哋會有，譬如話我哋有每一個完咗，我哋會有我哋嘅 expert 去 present 翻啲 key message 啦。咁而家仲加咗一啲譬如一啲唔同嘅designers 嘅一啲 live show 我哋會加啦。咁另外 New Year show 咧，我哋都會有啲某啲 designer， 我哋成個 video 會即係譬如你一 click 咧，你可以睇得到成個 catwalk video， 我哋即係錄咗嘅，咁你都可以睇嘅呢啲 designer 咁樣。咁你 click 佢可以睇得到咁樣。咁呢個 catwalk 你可以用嘅 function 其實就可以咁樣嘅。咁其實睇分析會唔會係好嘅？係 for 你去 capture 翻啲 key message， 同我哋之前一啲我哋之前頭先譬如 design 裏面嘅forecast 啊，或者 confirmations 啊，commercial update 你可以做翻一個recap 翻，或者分析翻成個 key trends 嘅流程咧，都係可以咁樣去睇翻嘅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可以有一啲video 去睇翻啊咁樣啦，咁又可以咁樣啦。咁如果你話其他 regional show 你就會揀翻究竟係睇邊一啲 show 啊，咁你都可以喺呢度，咁全部都有晒啲圖片啊，同埋啲分析啊，咁樣會擺晒喺度嘅。咁你睇完 catwalk 之後咧，其實你都可以睇嘅咧就係跟住成個 trend 嗰個演變流程，你都可以睇 trade show 咁樣都得嘅。咁 trade show 咧佢就會我哋有百幾個嘅，每一年有百幾個，咁你就可以揀 product 去睇啦。咁譬如我要睇翻 apparel 嘅，咁你可以揀翻 product 去睇，譬如女裝咁樣，咁你就可以睇翻咧，佢都會分得好仔細嘅。譬如話同一個 show 裏面咧，佢有時都會有翻佢會有啲係譬如呢個係成個女裝嘅分析㗎啦，咁多個 show 嘅整體分析，我哋就會做一次。咁呢啲就 individual 嘅 show 裏面，譬如睇牌子啊，定係睇成個 show 嘅分析咁樣，你都可以睇，分得好清楚㗎啦。而家即係因為有啲人咧就想淨係睇啲牌子咁樣嘅collection 啊咁樣啦，睇啲牌子嘅 collection， 或者你就係睇分析咧，咁樣咧都可以咁樣去睇得到嘅。如果你話睇整體嗰個分析咧，你可以咁樣睇嘅。咁佢就會講呢個季節我哋睇到有啲乜嘢key looks 啊 key items 啊咩 colour， 咁你即係好清楚咧，可以喺呢度睇得到嘅。其實另外一樣嘢留意，我哋所有嗰啲分析啊 report 咧，就算 forecast 都我哋都會用同一個 format， 我哋有個 overview， 跟住有個 key trends， 有 key items 或者啲 key styling， 咁我哋都會咁樣好 consistent 嘅一啲 format， 可以俾你可以一攞出嚟，我哋睇到原來我主要要睇成個 overall 嘅 trends 啊 key items 啊 key colour styling 啊咁樣，咁都會係用咁樣嘅形式嘅，即係我哋就唔會話唔同呢度個 report， 呢個 report 又用一個形式，下一個 report 用另外一個形式，我哋盡量都會同一個 format 咁樣去睇嘅。咁 trade show 之後，你都可以睇 what's in store， 咁個時序係跟住落嘅，即係跟住 catwalk trade show what's in store 咁樣嘅。咁 what's in store 就每個月我哋都會去10幾20個城市，就去 update 翻嗰個月嗰個城市有啲咩 windows 啦。咁你可以睇就睇 regional。或者係 by category， 咁呢兩個一樣嘅，不過一個咧就係從 region 去睇，一個咧就係從 categories 去睇嘅。咁譬如我從 categories 去睇翻每個月嘅，咁你可以撳入去睇，咁然後咧就會display 翻女裝譬如邊一個城市啊咁樣都得嘅咁樣。咁另外咧就會另外下低就會有一個咧，就係 come shopper 咧，就係其實咩咧？其實就係做翻比較嘅，即係我哋就會去唔同地區、唔同牌子嘅鋪頭啦，入去睇下啲款式啦。咁男女童都有㗎啦。咁啲款式底下咧，究竟每一個牌子賣緊幾多錢啊？或者係啲 styling 係點樣？咁我哋就會叫做 come shopper，即係 comparison 咁樣嘅。
comparison shopping，即係好似你哋買嘢咁樣，你哋都要去比較下唔同價錢，咁我哋都會同你哋去做呢一樣嘢啊咁樣嘅。咁除咗呢啲每個月可以睇到嘅 Windows 之外咧，我哋都會每一季其實都會有一個整體嘅分析嘅。咁 WGSN 咧都好強調就係話俾你睇完晒逐個部分咧，就會做一個 round up 咁樣咯。咁啊就會容易啲去跟進咯。咁就唔會話好散我睇完呢個 trend 睇嗰個 trend， 咁我哋就會做一個 round up。咁每一季咧，我哋就會有呢個嘅analysis by delivery， 就會係大概有季頭啊、季中啊、季尾咁樣啦。咁譬如好似而家開始咁，我哋就會季頭開始做一個。咁佢整體分析，首先你會見到呢一度藍色先。咁佢咧就會有個 underline 咧係咩咧？呢啲就係我哋早期嗰啲頭先我介紹你 creative direction 裏面嘅 macro trends theme 嗰個 concept 嚟嘅。即係話咧，我哋去到 What's in Store 呢個我哋叫做尾站㗎啦，差唔多。即係話佢嗰個由嗰個 concept 去到個 design collection detail， 去到 catwalks trade show 咁分析designer 出咗啦，跟住個鋪頭出埋嚟啦，賣埋啦，咁我哋就會做一個整體嘅 finalize 嘅 round up 咧，就會 refer 翻我哋見到其實市場上面賣緊好多款式，就係我哋之前呢啲 forecast 嚟嘅，佢哋嘅 concept 嚟嘅跟翻咁樣。咁究竟個 key message 係點啦 ，key items 係點樣？咁呢度可以逐一去睇翻啊咁樣，同埋個 trends 會係點樣咁樣。咁呢度就會去 support 翻成個 trends 嗰個演變去到呢一個 What's in Store 會係點樣嘅。咁每一季係咁樣個 logic 嘅 step 咧，咁就會可以一路咁樣 close 咗一個位 finalize 有啲 message 就帶落下一季，一路咁樣又演變又再咁成個 cycle 咁樣行嘅，其實就係咁樣。咁 key trends 會係點咧 ？Miniature 會繼續喎咁樣。咁我哋之前有 forecast 咗，咁而家我哋見到出現咗啦。咁有啲乜嘢特色咧？咁樣，因為帶落去其實都仲有嘅，即係呢個 trends 咁樣。咁我哋都會呢度都會咧去俾啲 hints 落去，再下一個季節會係點樣嘅。咁所以 What's in Store 就係咁樣去行啦咁樣。咁除咗呢個咁其實 trends 通常就係呢幾個部分㗎啦。好啦，咁 trends 之後啦，我都話啦，呢個中間嘅 column 就係 support 翻早期呢啲 design 啊或者 forecast 嘅嘢，咁都有啲係現在嘅嘢去 support。咁咧 support 咧就我哋話 business and fashion world 咁嘅 support， 所以有 business 啦，有 retail 啦，呢啲都會睇嘅。咁 business 係點樣咧 ？business 啊同埋 news 係點樣分嘅咧？咁 news 就係你每一日你見到呢個 news 呢度都有。會睇報紙咁樣啦，有啲乜嘢有啲咩發生啊，即係即時嘅嘢嘅。咁 business 咧就會係深入少少嘅嘢㗎啦，深入少少去睇翻而家呢個環境嘅演變會係點啊？而家個境況啊、經濟啊會係點樣啊？或者唔同嘅地區個發展會係點樣啊？咁佢都會係 business 都會有嘅，所以你會見到我哋有幾個大嘅項目啦，譬如話 conference 啦，其實我哋會去一啲比較有影響性嘅一啲嘅 conference 咧，係 business conference， 我哋會睇啦。譬如呢個Chinese retail 啊 ，Golden Future 究竟有咩發展咧？咁會睇一啲發展嘅。咁譬如 leadership，how e-commerce is driving business， 因為而家 e-commerce 咧其實喺嗰個呢一行嗰個影響係好大嘅。咁 consumer 用好多 e-commerce 嘅嘢啦，買嘢啊，或者去咁啲牌子又用呢個嚟做 promotion 啊咁樣。咁咧如果你能夠擺到你個 design 落去個 e-commerce 嗰度，你就會賣到啦，咁樣去到邊個位咁樣。咁呢個我哋就會去做呢啲咁嘅研究咁樣。咁所以呢啲就會比較係一啲深入少少睇到嗰個環境嘅演變啊，個 digital 喺個 retail 嗰度有啲乜嘢嘅影響啊咁樣。咁所以呢啲好多個訪問啊 figures 我哋就會喺呢度嚟講啦。呢個就唔係就咁純粹講我哋 design 方面嘅 trends， 呢個就 support 翻。咁所以 design 都會要睇一睇，原來了解咗 digital 重要啦 ，e-commerce 我哋 design 出嚟嘅嘢又點樣可以配合到啦。所以頭先你睇到我哋新物14嗰個 concept 都講 digital 啦，就因為咁，所以就係有關係嘅。咁然後下低就會我哋訪問啲牌子啦，唔同牌子嗰個。佢哋嚟緊嘅策略啊，或者佢哋所
分析出嚟而家嗰個發展會係點樣，咁我哋都會喺呢度會講嘅時啲牌子啊嗰啲咁樣。咁除此之外咧，可以淨係好 focus 睇我想睇下 retail 喎咁樣，咁有啲咩 business strategies 啊咁樣，咁呢度都會我哋會 ongoing 咧會去睇一睇呢啲咁樣嘅發展啊咁樣嘅情況啊咁樣嘅，咁佢哋會見到係啦，會見到有啲譬如呢個講 Indian 啦，或者澳洲啦，有啲咩新城市 retail growth 會去睇啲咩新城市咧，咁呢度都會去講好多呢啲 report， 呢啲都係我哋即係我哋自己幾百個 expert 會去做一啲 research 去分析出嚟，會對呢個環境有影響嘅。咁除此之外咧，除咗 business 之外咧，有一個幾跨越唔同時間嘅一個地方叫 think tank。咁 think tank 咧，其實咧喺佢個角色咧就係一個 support 翻呢個 fashion 嘅 development 嘅演變。就喺我未講 creative direction 之前，其實佢應該會發生咗嘅。咁佢係之前，因為呢個 think tank 咧就係講緊我哋現在啦，同埋2年5年之間做一啲 research 啊，睇一啲 future trends 啊 ，consumers 啊，或者係呢個環境啊、經濟啊、政治啊，其實發生緊啲乜嘢而影響緊呢個 industry 咧？咁我哋喺 think tank 嗰度會有，所以佢可以話係跨越時空，就佢會呢啲 research 係會 support 翻。引致到我哋點解會有一啲咁嘅macro trend theme 嘅 concept 啦，以至到嚟緊又會有啲乜嘢啦，咁都喺 think tank 嗰度嘅。咁所以我哋有 consumer forecast 啦，譬如我哋好早期已經舊年已經有2013，我哋會發覺 consumers 會點樣。咁同埋呢個 area 都幾重要，係講 consumers 嘅 consumer， 因為而家嗰個影響好大啦，即係啲人點樣去買嘢，其實係影響緊嗰個成個 development 啊。甚至乎design 啊 retail 啊都有，咁我哋呢度會講。咁佢有個 idea solution 就會一路去跟進住有啲乜嘢 ideas，我哋會發覺影響緊嗰個成個 industry 咧咁樣啦，有啲咩 technologies 啦，就頭先講啲 digital 嗰啲啦。咁另外我哋會去有啲 exclusive 嘅訪問，會訪問翻而家嗰個一啲喺呢一個行內都未必係呢個行嘅，其實係我哋訪問一啲 expert 去訪，可能係一啲攝影啊，或者係食物。或者係一啲牌子啊，咁佢哋對於而家嗰個潮流會係點樣睇，或者 future concept 會有啲咩發展啊？譬如好似呢個People Tree 呢個 Head of Design 咧，佢會講緊就係話，而家我哋要 working ahead of the game， 我哋要點樣可以早少少去準備啲嘢咧？或者而家做梳整有面對啲咩環境咧？或者成個 business 點樣 run 咧，咁呢個都會去講嘅咁樣。咁所以呢個think tank會有呢啲啦。咁另外咧，佢會有一個特別有個 area 咧，叫做 consumer zone 嘅。咁而家其實即係跟進住 consumer 咧，嗰個力量會係大嘅。咁譬如會有 consumer insight 咧，就會講下有啲乜嘢係，但係呢個 consumer zone 咧就會睇近少少嘅年幾兩年，而家嗰啲 consumers 有啲乜嘢變化啦？譬如歐洲經濟唔係幾好，但係原來有一班人可能購買力好強，究竟係邊班人啦？咁呢個講美國嗰個 consumers 好多媽咪佢個買嘢嘅能力幾強啦，或者喺中國咁，我哋點樣去一啲比較低 lower tiers 嘅城市會點樣去 reach 啲 consumers？ 咁呢個都會。somehow 咧就我哋會去研究，而呢啲嘢種種就會影響緊未來嘅趨勢嘅。咁所以 think tank 咧就會係一個 backup 嚟嘅，係或多或少會了解嘅。咁好啦，睇完呢個之後咧，咁你會見到有啲其他 area， 譬如要想睇下，譬如話零售嘅市場啊，如果做啲 retail 嘅，即係你哋教啲 retail 啊，或者即係同學係讀 retail， 咁都可以睇下呢個。咁佢就會專講啲新嘅牌子或者新嘅 product line 啦，有啲乜嘢出咗啦。另外咧就好緊要就其中 area 講啲 online retail 啊嗰啲啦，個 area 啦，或者啲咩 retail strategies， 咁我哋都會喺呢度會去講嘅。咁呢啲就唔係 forecast 嚟嘅，而家
發生緊呢個 ongoing，我哋會去睇嘅嘢啊咁樣。咁如果睇 online 嘅嘢，就會喺呢個 area 咧就會有嘅咁樣。咁除咗之外咧，咁做一啲櫥窗設計啦，咁我哋會有呢個 area 專係櫥窗設計啊咁樣啦。咁佢都係跟翻啲早期一啲 forecast 嘅，佢都會有好多 forecast 啊。咁就唔係淨係講櫥窗，佢會講可能我哋睇嗰啲咩 exhibition 啊，會發覺有啲特別嘅 design， 咁我哋都會喺度去解釋翻、去 update 翻啊咁樣嘅。咁所以呢個櫥窗啦，咁另外就係有其他 area 咧，咁譬如係啦，櫥窗啊，你會見到 inspiration， 同埋好都幾特別，就我哋都會有個 seasonal 嘅櫥窗嗰個 section 喺度啦，譬如 Christmas 係點樣啊，Chinese New Year 會係點樣啊，個櫥窗設計個 trend 會係點樣，咁呢度會有嘅。咁除此之外咧，有啲 additional 嘅 area， 你會見到有如果做好啲 marketing campaigns 啦，咁會有啦，我哋有 marketing 啦，因為其實都係成個fashion and business world 會有嘅嘢嚟㗎啦，呢啲都話少一定有呢啲 element 啊，即係你哋可能係你哋嚟講唔同科目啦。咁就celebrity 係一啲你可以係 reference 嚟嘅，咁又或者係做一啲 design， 譬如係一啲比較 luxury 啊，或者晚裝啊、bridal 啊，咁嗰啲都會睇 celebrity。celebrity 係我哋去一啲譬如一啲red carpet 啊，一啲events 嘅，我哋會睇下啲明星嗰啲着出嚟啲衫嗰啲潮流啊，個 trends 嘅分析，我哋都會係去睇翻嘅咁樣。咁佢哋都有影響性嘅，因為咁所以我哋都會喺 celebrities 嗰度會有去講呢一樣嘢啊咁樣啦。咁就另外咧就會係buyers 咧就會係我哋會訪問啲 buyers 咯。咁好啦，呢個 celebrity 你會睇到就用 red carpet 啦，或者 style analysis 係點樣嘅咧？咁咧就係一啲特別嗰啲啲大型、大中細型嗰啲 red carpets 嗰啲 events， 我哋就會去睇一睇佢哋明星着出嚟嗰啲潮流，我哋又會分析翻個 styling 啊啲咁樣。咁 marketing 都會有用嘅呢一個。咁除此之外咧，就係有個咧就係你睇落下低咧就係係啦，呢啲都喺呢個 fashion 裏面啲人會講嘅。咁 pop culture 咧就係年青人嘅潮流文化，我哋就會特別喺呢度睇嘅。咁因為你譬如佢哋着嘅衫啊，我哋睇嘅電影啊，玩啲咩 blogs 啊，有啲咩 characters 興咧，其實影響緊呢個 market 嗰啲年青人嘅一個口味啦。咁所以 design 出嚟嘅嘢咧就會有唔同，我哋會睇得到啦咁樣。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會有嘅嘢啦。咁 buying 咧就係其實佢係喺我哋頭先睇 What's in Store 嗰段期間咧，其實做一個 supporting 嚟嘅。咁因為有啲人咧都想睇下有啲咩 buyers， 有啲咩有啲咩 trends， 佢哋會去留意啦。咁我哋就會訪問啲 buyers， 每一季我哋會做個 round up 啦。咁嗰個裏面，咁另外嗰度咧 buying 就有啲 train store， 我哋會睇得到。譬如你見到而家會好多 train store， 佢哋每一季嘅 collection 會點咧？咁我哋就會擺晒落去 buying 嗰度，有好多 train store 嘅 preview， 即係預先睇一睇啲 train store 嘅款式。咁我哋就會喺嗰度，咁你可以睇到一啲未市場未出嘅嘢，咁都會可以喺嗰度會睇得到嘅咁樣。咁就咁另外咧就係話一啲工具性嘅嘢，頭先我講咗，如果喺 design 裏面有啲手稿一啲 design sketches， 我哋會有啦。咁如果係 print 嘅話咧，有啲人咧揾好多圖案啊 print， 咁你去呢個直接去 print and graphics 咧，你會見到我哋會有好多 seasonal 嘅 print 嘅 forecast 啊，或者係 print 嘅 library 俾你哋去用啊咁樣嘅。咁如果做 accessories 咧，我哋就會有個resource library 咧，你畫咗1萬幾千個嗰啲accessories 嗰啲圖咧，俾你 download 啊、拼砌啊咁樣嘅。咁我試下開一開俾你哋睇下。咁開咗啲 print and graphics 俾你哋睇先咁樣。咁就呢啲係工具性嘅嘢，我哋都會有嘅咁樣。咁另外咧就係上面咧，你會有一啲common 我哋會用嘅咧，就係 archive 咧，就係我哋因為 WGSN 都有10幾年㗎，咁呢10幾年嘅嘢都 archive 晒喺度㗎。咁我可以去揾翻HSC 咁 HSC 排出嚟咁，揾翻究竟係 design 嘅嘢啊，定係還是係trade show 啊咁都可以喺 archive 嗰度去揾翻嘅。
咁 City by City 咧就係、有 map 喺度嘅。我哋主要就會世界各地，因為我哋成日都會去，咁我哋都會 update 翻每一個國家譬如嗰個地圖係點樣啦，有啲咩 shop 係最新啦，或者係邊度好行啦，邊度嘅餐廳好啦，或者酒店啦，咁都會喺嗰度 update， 或者嚟緊有啲咩 event exhibition 都會喺嗰度 update 啊咁樣嘅。咁所以呢個都係可以用啦。咁頭先我講過買得 BGSN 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地方咧，就我哋譬如撳咗個心 save 咗晒落嚟啦。咁然後咧你就可以咧create 一啲 folder 啦 ，new collection。譬如話我想做個 research 講啲乜乜乜咁，然後咧佢全部嘢 save 晒落呢度，咁你就 drag and drop 去個 folder 嗰度，咁你就有個 limit， 不過係好大嘅，即係個 folder limit 啦。咁每一個 folder 可以有1000個 report 或者係圖啊咁樣，咁你可以喺度，譬如你如果開咗一啲 folder， 你可以 drag and drop 啊，咁然後你可以 tick 晒，隨時咧晒你可以 print 落嚟啦，或者 download 啦，或者 print 啦咁樣嘅。咁另外一個 function 就係話，如果你真係用呢個嚟做 research 擺嘢啦，咁咧你可以裝呢個 bar 咧就去其他 website， 咁咧就你呢度撳入去會教你嘅，譬如話我裝呢個 bar 去Firefox 或者係IE 咁樣啦，咁 add to favorite 咁呢個 bar 裝咗落去，譬如 Google 或者乜嘢咧，你去嗰度揾咗 Google 揾咗相咧，你撳呢個 bar 咧，咁嗰啲相咧自動就會 save 咗入嚟呢一個 MyWGSN 裏邊嘅。咁所以我哋呢個係好似一個 research folder 咁樣俾你哋用啦。咁亦都可以做 mood board 嘅。咁譬如 save 塊相啦，咁我想自己做啲 mood board 啦咁樣。咁你起咗個 mood board 嘅名先，跟住你撳 edit 咧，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咧呢度啲相擺晒喺度，咁你就可以自己做一個draft 嘅拼砌翻個 mood board 咁樣啦。咁不過我都係唔清楚你哋，因為你哋係你哋學院嘅 account 啦，咁唔係 individual， 所以可能你如果做呢個時候會有少少困難，就係唔知邊個打邊個，可能你要 set 翻個名啊啲咁樣，呢個就要去研究啦。但係其實全部都係可以咁樣。其實老師有個別 account 嘅，有60個 account 嘅。如果同學咧用嘅時候咧，佢因為呼翻學校嘅機或者 library 就係用一個 register 咯個名，係咁咯。即係而家個 set up 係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呢個可能要睇下即係點樣安排啦呢樣嘢，要用嘅時候或者可能邊個登記啊，或者 full library 我呢個人個名要開個 folder 係咪？咁可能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就會係咁樣啦。咁我睇翻個 archive 出翻嚟睇先。咁呢度咧就係個 archive 啦，去揾翻，譬如話我想睇可能trade show 咁，你咪喺呢度去揾翻啦。譬如 annual 啊定 seasonal 咁，佢就好簡單擺年份啊或者 season， 你可以track 晒呢啲 data 出嚟嘅，係咪？咁我可以咁樣去揾翻啦。咁亦都可以最後你都可以做一個search 嘅有時，即係譬如你會揾 report 咁樣，咁咧佢都可以俾你，咁佢就 auto wording 啦。咁譬如你想 gap 啊定點樣，咁然後咧你就可以淨係 report 啊定係相啊咁樣，你都可以咁樣做個 search 嘅。咁呢個就係一個簡單嘅一個 search 啦。咁又或者咧你想淨係揾相嘅話咧，你都可以做嘅 advanced search 就會比較係 tailor 翻你。譬如話，我想淨係揾好 specific 我想揾花嘅圖案咁樣，或者點樣咧，咁你就要做 advanced search 嘅，係咪？如果唔係簡單，你可以咁樣嘛。咁佢就 by date 啦，最新嘅上面啦，咁樣舊嗰啲下低咁樣咯。但係呢個見到你有個 technical archive，咁同頭先個 archive 有咩？其實咧我估計係一樣嘢嚟嘅。咁不過咧就你哋咧就冇登記用。呢一個，如果有嘅話咧，用同一個 password 咧 ，key 入去咧就會做埋啦。咁同埋咧，你喺呢度 WGSN search 其實 book archive 嗰啲都會出埋嚟嘅，嗰啲 result 咁樣。咁但係再要仔細啲去 book 嗰度咧，就撳呢個掣咁樣，就會去咁樣啦。咁啊，另外有啲其他嘅 product 咁咧，暫時你哋就未登記你呢兩個，暫時你哋就係 WGSN 咁樣。咁大致上一般嘅個 flow 啊，有啲咩睇啊，同埋點樣用啊，又點樣炒翻啲嘢咧？
大致上嗰個用法會係咁樣嘅。咁你哋有冇啲乜嘢特別嘅問題啊？或者有啲咩 feedback 都可以即係大家提出啦，好唔好？我諗冇㗎啦，因為我哋有5分鐘要交場嘅。哦，OK。不如得好好嘅時間係啦，係咯，其實都唔緊要嘅，有啲乜嘢跟進咧都可以隨時聯絡嘅，咁樣可以同你 library 聯絡翻啊，或者係直接啲老師咧都會有 contact 嘅，可以大家可以隨時可以，再唔係咧你呢度撳呢個咧都會有我哋都會有，譬如有啲簡單嘅user guide 啊，咁又或者你可以係啦，呢度會可以簡單 user guide去睇翻啊，或者咧有啲咩問題，譬如話去 customer support 或者 ask WGSN 就係我睇到啲咩 report 喎，有啲咩特別唔明喎，或者點樣咧，你都可以呢個就直接即係倫敦就會覆翻你關於啲特別嘅嘢去問啊。咁如果普通嚟講，你可以近customer support 你都可以去呢度 click 翻 click here， 你可以揾到我哋。咁你去咗倫敦嗰度，咁佢會通知翻我哋嘅咁樣。咁有冇啲咩特別嘅嘢？即係簡單咁樣知道。好，今日